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飛行員 AI 修仙，我係 Alan 陳玄學。今日呢係餵飯式學八字嘅第4集啦。咁我哋前面呢就教咗天干五合同埋地支嘅三合同埋六合，仲有刑沖破害嘅。咁我哋呢度再補充一下呢，就係天干五合係甲己合、乙庚合、丙辛合、丁壬合同埋戊癸合咧。咁佢哋合咗係變成咗乜嘢呢？係甲己合化土，乙庚合化金，丙辛合化水，丁壬就合化木，戊癸就合化火嘅。咁我哋只需要記住甲乙丙丁戊咁樣寫一列，然之後己庚辛壬癸咁樣寫一列，咁就一個係甲，咁就打橫讀就變咗係甲己乙庚丙辛丁壬戊癸啊嘛。我哋依家睇下視頻嘅左下角呢，就係廣州白雲國際機場啦。好，翻嚟，我哋呢個八字呢，甲己合化土，乙庚合化金，丙辛合化水，丁壬合化木，戊癸合化火。咁我哋又土金水木火又寫一列咁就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生木，木生火，咁樣你就可以將天干五合合化成乜嘢就記住啦。咁同樣呢，地支六合呢都係會合成一個新嘅五行噶噃，分別呢係子丑合土、寅亥合木、卯戌合火、辰酉合金、巳申合水、午未合火。對於12地支嘅六合嘅合成嘅元素呢，又或者係天干五合合成嘅新嘅呢一個五行，具體佢可唔可以合得成呢？其實呢，就要睇呢個八字裏邊呢兩個地支嘅能量究竟係邊一個大一啲嘅。咁同埋要唔要記住呢啲合化呢？我哋呢家嘅軟件或者係 A.P.P. 裏邊呢，有一啲亦都會幫我哋標好咗究竟呢個地支譬如呢個卯戌合，佢就會寫住卯戌合火噶啦。咁有一部分嘅 A.P.P. 可能就冇嘅，咁大家亦都可以查翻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呢，最好呢就可以聽多幾次，好似練口簧咁啦。就係地支六合：子丑合土、寅亥合木、卯戌合火、辰酉合金、巳申合水、午未合火。呢個規律呢，就冇好似天干五合咁明顯嘅，咁好容易記嘅。咁我哋亦都係講下呢啲合、沖、害、破同埋三合、三會同埋刑，究竟係代表一啲咩嘢意思呢？合呢，一般係代表比較隨和啦、圓融啦同埋異性緣嘅。咁沖呢，就係一個比較負面一啲嘅關係，就係代表衝動啦、魯莽啦同埋欠缺考慮啦。害呢，就代表有啲多疑、善變同埋唔一致嘅。破呢，就係好勝、忌妒或者係心胸狹隘。咁三合呢，係代表比較溫順、乖巧、有長輩緣。三會呢，係代表有能力、才華同埋思考、考慮周到。刑呢，就係代表霸道、專制同埋唔妥協。所以如果刑嘅話呢，就代表呢幾個五行呢係都會受傷嘅，互不相讓。所以刑沖破害呢啲時候呢，對應嘅嗰個五行就會受傷。具體邊一個受傷呢，就要睇下佢哋之間嘅力量嘅強弱啦。一般力量弱嘅嗰個就會受傷，
咁如果嗰個地支受咗傷，就證明嗰個地支喺你八字裏邊代表嘅嗰個人啦，又或者係嗰個物件，或者係嗰個方面係受損啦。我哋睇下呢個視頻裏邊下邊嘅呢一個位置呢，就係廣州嘅大學城啦，即係嗰個小島啊，廣州大學城。今日個天氣真係幾好，能見度非常之唔錯，係雨後晴天啦。咁我哋前面幾集都係講呢個咩大運流年遇到，咁乜嘢係大運，乜嘢係流年呢？大運呢，就係10年大運啊！你唔好聽講話行10年大運咁啊，即係一定係好喎。佢只不過係一個術語嚟嘅啫。佢係根據我哋嘅年柱同埋月柱咁樣排出嚟嘅。咁呢家我哋嘅手機嘅排八字嘅軟件呢，都已經幫我哋排好噶啦。咁作為初學呢，呢一個地方呢都唔需要去知道點樣排嘅。咁我大概講下啦。佢嘅原則呢，就係陽年就係男順女逆，陰年呢就係女順男逆。呢個陰陽就係講呢個我哋年柱嘅天干嘅陰陽啊，我哋前面嗰幾課咧就已經講過啦。甲丙戊庚壬就係陽啊嘛，就係陽年啦。乙丁己辛癸就係陰年啦。咁如果係陽年嘅男士就係順排啦，如果係陽年嘅女士咧就係逆排嘅。陰年嘅女士係順排，陰年嘅男士係逆排。咁點為順或者係逆啊？咁大運咧就係通過我哋嘅月柱啦嚟順排或者係逆排啦。咁其實咧呢個都有一個記憶嘅規律噶噃。咁因為陽年點解係男順女逆咧？因為陽就係男性，亦都係屬陽啊嘛。咁陽年嘅男性，咁就係大家都係陽啦，跟住就係順排，咁係合乎呢個自然嘅定律噶嘛。咁陽年嘅女性啊，即係有陽有陰喎，咁啊啱啱好係相反啦。所以咧，陽年嘅女士咧就係逆排。咁陰年女順男逆，亦都係同樣嘅道理啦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八字，呢個係癸年，即係陰年啦。元男，咁即係陰年嘅男士。咁陰年嘅男士就係逆排，咁點樣逆咧？我哋睇月柱，順咧就係甲乙丙丁咁啊嘛。咁佢而家月係逆排喎，調翻轉咯，月甲癸壬申咯。所以佢最開頭嘅4個大運咧嘅天干就係甲癸壬申，地支亦都係一樣係咁嘅意思嘅，亦都係逆，因為順咧係子丑寅卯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度逆排咧，佢地支咧就係子亥戌酉啦。大家可以通過 APP 咁樣睇下自己嘅大運係唔係都符合呢一個規律啦。咁其實咧呢家我哋大部分人咧都係使用呢個手機嘅 APP Apps 嚟排八字、大運同埋流年嘅啦。咁大運講完咧，咁大運係一個大運係幾多年咧？一個大運咧係10年嘅。咁初學者嚟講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簡單認為咧，佢天干大運嘅天干係指前5年，地支係指後5年。呢個係初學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先。咁流年係乜嘢啊？流年咧就係好似譬如話我哋今年係乙巳年，咁呢一個乙巳年咧就係我哋嘅流年啦。咁流年咧就係管我哋1年嘅時間啦。咁你可能會話，咁大家嘅流年都係乙巳年啦，咁點解大家啲運氣唔同？咁係因為譬如大家都係乙巳，一個係木，一個係火，係嘛？天干係月係木啊嘛，月木，地支係巳火。
咁問題係我哋大家嘅日元都唔同喎，我哋嘅身強身弱都唔一樣喎。咁譬如我日元係水，咁木咧係我嘅乜嘢咧？水生木，木係我嘅食傷喎。咁如果我日元係火，咁木係我嘅乜嘢咧？木生火，咁木係我嘅印星喎。咁所以咧，雖然大家流年都係月字，但係對於個人嚟講，代表嘅嘢係唔一樣嘅。咁我哋大運同埋流年咧，就會對我哋八字原局裏邊本身有嘅天干地支產生唔同嘅影響啦，就會對我哋唔同嘅宮位同埋星產生影響。宮位就係我哋之前講嘅年柱、月柱、日柱、時柱，分別對應嘅我哋嘅六親嘅宮位啦。咁星咧就係我哋之前講嘅父母係印星啦，即係主要母親係印星啦，跟住父親係偏財啦、財星啦，跟住男命嘅配偶、男命嘅老婆係財星啦。女命嘅老公係官殺星啦，呢啲就係星啦，即係我哋十神裏邊講嘅啦。子女係食傷星啦，女命嘅；男命嘅子女係官殺星啦，咁呢啲星對應我哋嘅大運流年產生一啲影響，即係嗰啲刑沖破害啊，咁就會對我哋對應嘅嗰個六親或者係嗰個宮位會產生影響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嘅呢啲十神除咗對應人以外咧，亦都係對應我哋嘅財啊、官啊呢啲影響啦。譬如財就好容易理解啦，影響我哋啲財運係嘛？官亦都好容易理解，影響我哋嘅官運。你亦都可以理解為影響我哋啲事業啦，食傷都係啊，因為食傷咧，佢係代表一啲技術方面嘅嘢啊。譬如我哋大運流年遇到梟神奪食，我哋本身本命裏邊有食傷嘅，大運嚟咗個梟神，梟神係咩啊？偏印啊嘛，我哋前面講過，咁就叫做梟神奪食啦。咁食傷係我哋嘅財源嚟嘅喎，所以咧亦都會對我哋工作有所影響啦。咁具體咧，我會喺後邊再慢慢同大家講更加多嘅。咁作為呢個初學咧，我哋就了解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相信通過我哋呢一幾集嘅，相信咧通過呢幾集嘅餵飯式學八字，大家對於八字呢一門術數嘅一啲基本術語咧，都有所了解啦噃。咁喺你後邊去其他頻道聽其他老師講八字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聽得明呢一啲術語啦。咁咧呢個再補充一個咧，流年咧佢都係天干地支。咁一年啦，咁你天干咧就係可以粗略咁認為係上半年啦，地支就係下半年嘅管，呢個就係我哋初學嘅時候大概去咁樣去分，咁就好似同大運流年一樣啦，即係上半橛就係天干，下半橛就係地支，咁樣去理解啦，亦都比較好記。咁今一集嘅餵飯式學八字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喺後邊咧，我可能會分享一啲其他嘅內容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八字有更加深嘅興趣嘅話咧，我都會繼續分享八字方面嘅內容嘅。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亦都可以喺評論嗰度提問嘅。我後邊咧可能咧就會詳細咁樣講解天干同埋地支佢哋嘅類象啦。咩叫類象咧？就係佢哋呢一個天干呢個字同埋地支呢一個字，究竟分別係表示啲乜嘢？因為我哋易學裏邊咧，象係好緊要嘅。就譬如我哋無論係起卦呢個八卦周易嘅64卦，
都好啦，定還是係我哋西方經常玩嘅塔羅牌啊？其實嘅本質咧，都係通過象嚟去解我哋嘅問題嘅。咁我哋八字咧，其實亦都係一個象，只不過如果係外行嘅人咧，係睇唔到佢表示係乜嘢象，所以咧，從後邊開始咧，我可能咧就會慢慢詳細咁解釋天干同埋地支啦。咁天干地支學咧，除咗用喺我哋八字嘅解讀上面之外咧，仲可以用喺奇門遁甲裏邊個。奇門遁甲咧，其實係一個占卜嘅術數嚟嘅。咁呢個奇門遁甲咧，亦都係我哋古時候嘅老三式嘅術數。咁咩係老三式咧？老三式其實咧就係太乙神數、奇門遁甲同埋大六壬嘅。太乙神數咧就係攞嚟推測國運嘅一門術數嚟啦。咁奇門遁甲咧，最開始嘅時候係用喺排兵布陣方面嘅，咁亦都係慢慢演變成一個占卜嘅一種術數。大六壬咧，亦都係一種占卜嘅術數。咁呢三式裏邊，佢哋用嘅主要亦都係天干同埋地支，就係天干地支學。所以咧，我哋如果後邊對奇門遁甲有興趣嘅咧，亦都要認真聽一聽我後邊如果講嘅天干地支嘅類象啦。咁咩叫類象咧？譬如我見到甲木呢一個字，呢個甲，咁甲係代表乜嘢咧？佢又可以係代表一棵大樹，亦都可以係代表領頭嗰個，亦都可以代表係盔甲，亦都係可以代表我哋身體嘅頭部。咁譬如我哋天干受克啊，咁就可能頭部咧有影響啦。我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好簡單嘅舉例嚟嘅啫，即係其實具體咧係要睇我哋嘅八字嘅全盤去分析嘅。咁奇門遁甲裏邊咧，亦都係睇呢啲天干同埋地支嘅。咁奇門遁甲咧，主要係用天干會多一啲，八字咧係天干地支咧都用得比較多。奇門遁甲咧就係九宮裏邊我哋嘅嗰個天干之間嘅關係，天干同埋天干嘅關係啦，天干同埋宮嘅關係啦，仲有同門嘅關係啦，仲有九星嘅關係啦。呢啲就相對比較複雜，大家隨便聽一聽。反正咧就係，如果大家對奇門遁甲同埋八字咧都想深入咁研究嘅話咧，我後邊講嘅天干嘅類象就要認真聽啦。咁奇門遁甲咧，聽個朵就好似好把炮啦，係嘛？正所謂學會奇門遁，來人不用問啊，係咩意思咧？主要就係話你識學咗呢個奇門遁甲，識用嘅時候，嗰個人行過嚟，佢都可能未問你，你就知道佢想點樣啦。所以就有一句話就叫做學會奇門遁，來人不用問啊。所以咧，奇門遁甲喺古三式裏邊咧，亦都係古三式之首啊。咁佢都有一個比較神秘嘅傳說噶噃。相傳喺遠古黃帝大戰蚩尤嘅時候啊，蚩尤咧身高7尺，鐵頭銅身，刀槍不入，呼風喚雨，無所不能啊。咁佢就製造一啲迷霧，令到黃帝嘅部隊迷失方向。咁打仗分唔清方向，咁真係弊一弊都冇咁弊嘅。咁有一晚呢，突然間傳嚟驚天動地嘅聲響，驚醒咗黃帝同埋佢嘅部下。
大家馬上趯過嚟睇噶喎。咁啊，只見呢天空上面出現咗彩雲喎。咁上面呢有一個仙女捧住一個長9寸、闊8寸嘅玉盒。咁皇帝接過玉盒一睇，裏邊呢有一本叫做《天篆文冊龍甲神章》嘅書。咁皇帝呢就根據裏邊記載嘅內容呢，就命令佢嘅大臣封后製造咗指南車，跟住呢，通過呢個指南車分清方向，最終係打敗咗蚩尤嘅。咁呢個龍甲神章除咗記載兵器嘅打造方法之外，仲記載咗好多行軍打仗、調兵遣將嘅兵法。跟住佢就叫佢嘅宰相封后將龍甲神章演繹成咗兵法13章、孤虛法12章、奇門遁甲嘅1080局。呢個亦都係我哋動漫裏邊一人之下封后奇門嘅嗰個傳說啦。咁嗰個仙女呢，其實呢就係我哋依家講嘅九天玄女啦。所以呢，我哋學術數嘅都侍奉九天玄女為祖師嘅，因為九天玄女傳落嘅奇門遁甲。咁到咗商朝嘅時候啊，姜太公又將1080局化咗為72局，即係簡化咗原版嘅封后奇門嘅1080局啊，就用72局嘅。再去到秦末嘅時候，漢留侯張良就得到太公兵法。咁呢本太公兵法其實呢，亦就係奇門遁甲。咁後嚟張良又憑借自己嘅領悟呢，再將72局呢簡化成18局。並且將18局呢就分成陰9局同埋陽9局嘅。呢個就係我哋依家所學嘅呢啲奇門遁甲嘅演變過程啊。當然啦，呢家又分呢個陽盤奇門、陰盤奇門等等啦。咁其實呢都係萬變不離其宗嘅。所以呢，歷來啊，奇門遁甲呢都係被稱為帝王之學嘅，喺民間呢就好少流傳嘅。咁今集呢就講到呢度先，歡迎大家評論留言俾我，話我知大家想聽啲乜嘢方面嘅內容啦。話咁快呢，又到準備落地嘅時間啦。今日天氣真係非常之好啊，好清楚嘅睇到遠處嘅雲啦，同埋跑道嘅進近燈嘅，風亦都唔算大，馬上就落地啦。咁多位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。鍾意聽我吹水嘅話呢，就不妨點個小鈴鐺訂閱一下啦。拜拜。